Hello 各位，我係Joanne。Hello，我係阿華。今集嘅第二條片，我哋會介紹後面嗰18套衫嘅。不過頭先咧，我哋第一條片咧趕住收工咯，唔記得咗講少少關於條裙嘅嘢啊。係嗱，首先講翻我呢條裙先嚇，呢條裙咧係個寶藍色啦。咁啲紐都好靚嘅，大家睇下係拍紐嗰隻嚟嘅，拍紐嗰隻嚟嘅。係啦，咁就上身冇理，下裙有理。咁同埋咧其實我頭先着起咧，即係我覺得我呢個腰位做得嗰個比例係好好喎。係啱啱喺個胃腩嗰度咧，令到個人個比例咧拉長咗啊，係啊，好似好高挑咁樣啊。係啦，呢條裙寶藍色，分中同埋大啊，係啦，呢種唔使燙嘅料啊，係啦，我覺得落雨天着都好啱，係咪啊？好似好啱，係啦。咁好啦，到華呢條咧，咁我就即係話啦，係我哋落咗個理嘅嚇，落咗理，但係其實我哋即係大家都睇下我哋用嘅理啊，留意下我哋用嘅理。係啊，即係不停都會發掘一啲更加舒服、更加透氣嘅理咧，去俾大家。係啊，好滑好透氣、好輕嘅嚇。即使係落咗嚟咧，都唔會覺得係話好焗啊、好搭身咁樣㗎。係啦，咁係好靚嘅，同埋嗰飄逸嘅成條裙都嚇個布料都有少少紋理咁樣㗎嚇，係啦，有少少紋理嘅嚇。最緊要係個勁靚嘅粉藍色，呢個藍粉藍真係好靚，好淺好淡嘅一個粉藍，係啦，好準嘅藍色，係啦。好啦，咁啊，補充完兩條裙咧，就到我哋後面嘅18套衫啦，係啦。咁啊，或者係我哋身上，其實我哋都好多呢啲靚 T 恤嘅話呵。係啊，呢件我呢件係99蚊，99蚊。係，所以平時我哋真係好少會着出嚟。不過臨尾求其笠件 T 恤就講埋呢18套。係啦，因為咧我哋啲99蚊嘅 T 恤咧，就係獎勵啲出嚟睇嘅，係咪？係啦，出嚟肯出嚟，即係出嚟睇咧，我哋就會有其實就會發掘到我哋呢啲嘢嘅。呢啲係99蚊一件，好靚料嘅 T 嚟嘅，超彈超舒服嘅嚇。同埋個比例係做得好好啦，再加上我哋有一系列唔同 pattern 啦，啲 pattern 都好靚，有繡花啊，有啲文字啊，好靚。係99，但係唔好叫我嚟影俾你睇。係啦，但係唔會自己出嚟睇。係啦，唔影嘅，係要你哋出嚟。係啦，咁我呢件就係轉頭後面都會有掛起。係啦。咁我最中意嘅有啲 lace 啊，咁樣襯翻條呢啲咁嘅闊牛仔褲真係好有型。係啊。我覺得自己咁樣做好似後生咗，扮感覺上啦，係咪啊？感覺良好咪得，總之係咪？係啊，即係等於咧。咁 T 恤牛仔褲永遠都係後生啲㗎啦。係啊，但係都要條牛仔褲靚嘅。都要條牛仔褲靚，係啊！一件幾靚嘅衫我都話，條牛仔褲唔靚嘅話咧，就真係影響晒成個造型。一定要有一條靚牛仔褲。係啦。即係或者係新款少少、新式少少牛仔褲。係啦。如果唔係咧，件衫你幾新都好啦，真係影響咗。係啦。呢兩條就係夏季必買牛仔褲。係啦。咁啊，同埋即係我都覺得最緊要自己大家感覺良好啦。好多客都問我露臂露唔露臂啊咁樣，呢個問題每日都會起碼答10次啊嘛。係。會唔會好露咁樣？其實手臂喎。係啦。點算咧？係。即係我覺得真係純粹個人過唔過到自己啦嚇。熱起上嚟。係啦，我覺得露少少都冇妨嘅，不過最緊要都係覺得大家自己着得舒服。係啦，着得舒服，買咗翻去係一定要着，會着，唔好嘥。係啦，即係就算幾十蚊一件，我都唔想大家係嘥咗一啲衫嘅。係咪？係啦。好嗱，咁我哋開始呢邊啦。嗱，今日咧，我覺得佢哋好凍啊，所以咧我哋加翻啲外套。係，今日咧出邊咧好大雨，好涼啦，咁所以咧我見到佢哋好似凍凍地咁，咁啊突然間加翻啲外套俾佢哋。係嘛？好似嗱呢一個啦嚇，頭先本身係咁樣嘅，係啦，一件好靚嘅繡花嘅背心啦，麻棉料嚇，啲布係咁樣嘅，有竹節紋嘅，係啦，咁有啲好立體嘅一個個嘅繡花，只做單色，係啦，咁就我哋加翻我哋件黃牌外套。係啦，今日落雨涼涼地就可以加翻外套啦。係啦，如果唔係就平時就咁樣都 OK 㗎啦。係啦，咁嗱件外套咧，我特別講講呢個款咧。着上去真係靚好多，因為呢提花咧，我哋掛喺度係睇唔到嘢嘅。係啊，着上去咧，件衫托翻起。係啦，或者用啲肉托翻起。係啦，個手袖都有嘅。係啦，係啦，呢件衫呢個外套係好好賣。咁我嚟襯呢件波點衫又係勁靚啦。嗰條咪就係成套買咗個都。係啦，咁啊呢條褲都係嗰條黃牌直腳最涼爽嗰條，出埋白色嗰條。係啦，直腳。直到。係啦。
初頭冇加大碼，出埋加大碼，冇白色出埋白色，即係話而家係3個色，細至加大碼，細至加大啦，係啦，直腳嘅。好啦，麻棉料個背心條子係啦，咁啊個料啊個感覺啊係啦，我覺得就好襯呢條褲嘅。阿華頭先着出嚟，咗一條係啦，嘅黑色係啦，靚皮帶。我話嗰個最爽最通透嗰條就係呢條啦黃牌如果大家要揀一條嘅話咧，我絕對會係介紹呢條。係啦，一定要揀一條嘅話，係啦，呢個好靚嘅直做咗個方領，係啦，橫直間咁樣配啦，係啦，領套到。好嗱，跟住咧上個禮拜有個客話有個高大嘅客人着咗套衫出嚟係咪啊？就係邊套咧？就係呢套啦。咁其實我哋即係好彩啦，即係都好多客人咁高大客咧都有一班嘅喎。係啊。咁呢件咧就係嗰日個客着出嚟嗰件啦。即係一樣高大都可以一樣着得女仔少少，有啲 ruffle 啊，有啲繡花咁樣樣嘅，係啦，繡花布嚟嘅嗱，咁樣會清楚啲啦，係啦。咁高大客都要着短褲㗎，話係咪？係啦，係咪啊？咁我哋太熱啦。呢期我哋做咗一啲真係夠大條，即係再大條啲嘅短褲，咁連個髀位咧都係咁樣闊闊地嘅，係個浪亦都夠深嘅。咁如果話想揾條真係無拘無束，或者屋企人朋友有啲真係再高大啲嘅話，可以揀呢一類短褲。我哋做咗幾個款嘅，真係加大碼或以上嘅短褲啊，係啦，呢個係一個爽料嗱，一樣有去睇嘅，即係就算我哋做俾高大客，咁高大客都要靚靚噶嘛，係咪都唔可以咁求其噶嘛，係啊，係咪嚟到呢度咧個個都有得扮靚，係啦，乜嘢身形係啦都可以扮靚，係啦，好嗱，呢個好靚嘅布嘅衫，好靚啊，呢個布。其實着起真係好靚嘅，係啦，做咗件呢啲背心啊，好特別嘅一件背心，只做單色，係啦，阿華着過出嚟咧係好靚，係啦，個型好靚，係啦，咁有個好薄好舒服嘅里啦，呢啲布咁大家都應該明有幾精緻，一着出嚟啲人係會哇聲嗰啲啦，係啦，呢個真係着佢個布嘅，着佢個布係啦，咁因為佢比較即係flare 少少啦個 cutting，咁所以其實就最好襯翻條。唔好咁闊嘅褲啦，係咪啊？即係窄窄地啦，係啦。咁呢條短褲最新嘅綠色嘅短褲，綠色一個好靚嘅綠色深綠色嘅短褲，真係好有型咯。係咪杏加綠真係好鬼有型？係呢個褲有綠有啡嘅，我最中意做啲咁靚顏色嘅短褲，係好有型嘅，好有型。好啦，嗱揀兩件，呢個都係揀兩件款啊，最新。都係嗰日有個客着出嚟㗎咁嗱呢個咧真係啱高大客㗎啦，唔拉都40寸胸，輕輕拉46都有㗎啦一樣有款亦都有啲嘢遮掩遮喺個肚，勁靚嘅灰 lace，有啲荷葉呢個唔中意咧就攝咗落去都 OK 㗎啦，係啦，咁襯翻條啡色全橡筋腰嘅短褲，係啦，細至加大。係啦，咁樣都好靚啊！去旅行係啊，係咪啊？呢啲真係好靚啊！係啦，嗱揀兩件咧，不得不提翻呢件啊！嗱，因為呢件我自己都成日着啦，咁好多客都話你係着得落啫。其實我講過，我係做多咗個碼㗎，係啦，大家我驚你哋忽略咗嚇因為呢件咧未拉都已經有39㗎啦，輕輕一拉其實就夠大，我係着係輕鬆嘅。咁另一個碼咧。係起碼40胸，輕輕一拉去到44都有㗎啦。咁所以其實高大客你都想揾翻件咁嘅淺色嘅 lace 衫嘅話咧，呢件係絕對係你嘅選擇仲要係個腳有啲波浪咁樣嘅，個 lace 都係好靚好精緻㗎，有嘢睇咁樣嘅，係啦。咁又襯一條唔知咩短褲咧，新嘅寶藍色。寶藍色嘅短褲係啦，係啊，其實短褲真係好多啊，係啊好多啊，即係睇下大家需要啲咩色、咩長度、咩料仲要係即係價錢都好優惠，仲要係有碼係有碼呢個關鍵好重要係啦。好啦，呢套又係我臨時咧加翻件衫俾佢，係啦。咁我覺得呢個格仔背心同呢件外套都好襯啦呢個我唔使多講啦，120蚊我哋一系列嘅呢啲外套。唔係講緊想要，應該係需要㗎啦。
嗯，係咪啊？尤其是呢係啊嘅落雨天，天，又要即刻加翻件落去，係啊，係啦，哇好靚呢件格仔背心，係啊呢件格仔背心好中意夏天着格仔啊！我覺得層層好靚呢個，靚唔靚話？靚啊嘛！超靚。係啦，咁嗱爽爽料，面感、面手感、帶皺感、帶皺感，係啦。咁領邊鎖咗靚嘅波邊線，袖邊都係啦。咁我覺得格仔得嚟，即格仔係好襯呢啲 ruffle 啊！唔知大家覺唔覺得啊？我覺得好襯，係嘛？即係好有型，有少少復古味，再加翻條復古顏色嘅新嘅牛仔褲，真係又有型又後生啊！係啦，呢條係短版，係啦，短版薄牛仔褲嚇。阿華着緊中版，我着緊長版，有幾條淺色牛仔褲啊！係啦，呢個哇好靚，單色，單色，係啦，呢個單色格仔單色。我呢件 T 啲人又好中意喎，淨係睇下呢個心口呢劈嘢已經覺得好靚啦。閃閃地嘅，仲有繡花嘅，係啦，一笪笪嘅，係啦，有好多珠片啊咁樣圍住咁嘅花個花冧咁樣嘅，好精緻，個腳有嘢睇，係啦，個腳有嘢睇，少少咁樣彎彎地，係啦，係啦，咁灰狀粉紅花都好靚。係啦，咁有時呢邊呢啲咧，我哋只可以出相啦，未必可能喺呢條片度再逐個18套乘36件咁樣再養呢啲顏色俾大家睇。係啊。咁大家咧睇住相先，如果真係咧睇唔清楚咧，可以叫我哋 send 一張獨立嘅相，又或者最好出嚟睇啦。係啦，另外一個深灰狀粉紅係勁靚。好啦，呢條褲呢條褲係一個少少彎彎型嗰種啦，個腳做咗個荷葉嘅，係啦，咁嗱呢一排褲咧，即係第二排中間呢排嘅褲咧，係相對嚟講個長度係短翻啲嘅，係啦，咁就好啱去旅行或者如果唔係太高大嘅朋友咧，呢排嘅褲要特別留意啊，係啦，咁呢個唔算好長嘅，咁但係其實我覺得我着得應該都 OK，都好睇嘅應該會。其實我覺得唔同高度着都係啦，唔同嘅效果啫。係啦，咁好多即係有啲破位啊，個型都係好靚，好 cute 㗎。咁加上個腳嘅荷葉咁樣啦，係啦。咁我覺得去旅行着對波鞋仔都好得意。係啦，有袋嘅，係啦。呢套係旅行碌，好翻工碌。有少少袖嘅帶袖感嘅恤衫，係啦，咁就唔使破控嘅料，亦都唔需要打底㗎啦，係啦，卡其一個好似淺卡其咁啦，白色我見你賣晒喎今日，係，我見你又賣埋最後一件，白色暫時冇貨，係啦，呢條綠色褲啊，一定要睇翻阿華頭先着嗰條片，係啦，着喺個效果係靚到不得了，係啦，呢條係必買嘅一條褲啦，係啦，即係今期如果要揀3條啦，一條呢個，一條牛仔。再加一條白褲咯，係啊，好多靚褲，係啦，揾褲真係過嚟我哋呢邊啦，係啦，好多唔同型嘅褲我哋真係，係有乜嘢客人嚟到咧，都有好多褲嘅選擇㗎。好啦，嗱呢條褲咧，我特登咁樣擺埋一齊，就係想俾大家比對下之前嗰條同呢條有咩分別啦。係啦，如果係真係好細粒嘅客咧，着翻呢條，再短少少。係啦，呢條係比呢條咧撐4寸嘅，撐4寸嘅長度。但係個型啊，或者個料咧都係相似嘅。咁當然又係有2組唔同嘅顏色啦嚇，因為呢條都 keep 住好好賣㗎。係啦，大家就唔好唔記得咗佢啦。係啦，好件背心，重工全部前面打晒條嘅。打晒嘅。係啦，又係我最中意嘅格仔布，一個沉少少啦，黑藍灰格。係啦，咁下身啊撞翻淺色少少啦嚇，咁但係呢一度。係啦，係好重工，好靚㗎，係啦，好精緻嘅，逐條接住真係好靚。咁亦都係唔需要打底嗰種麻通透料嚟嘅。咁呢度打晒條更加唔使打底啦，係咪？呢度睇到嘢啊，好密㗎啦已經，好密㗎啦。好啦，呢件點解要講咧？就係因為上期呢件衫係其中一件好受歡迎嘅，我哋再出埋個白色。係啦，大家冇見過白色。白色冇研究嘅，係啦，咁同埋咧，呢件咧夠大之餘咧，客係好中意嗰手料，係真係好通透，似頭先嗰條短褲嗰啲料，
嚇，爽脆通透嘅料，係啦。咁啊再加埋好靚嘅 lace 啦，同埋 V 領，哇！好多人中意 V 領㗎。係啊，呢件咧係好多高大客直情係會抄佢出嚟。佢呢件要 V 喺 V 領之餘，仲要夠大件，係仲要遮到手臂。遮到手臂，依度唔會箍住。係啦，攝衫亦都可以。係啦，咁如果大家亦都可以睇翻，我哋放咗一張相落個 group 度嘅，有個客係高大，佢着住咧，其實睇到個手臂咧係遮咗，真係大部分好似個遮晒㗎啦，短袖咁樣㗎啦。望落去好似唔係好遮唔到咁樣，其實着上已經遮咗一大半手臂啦。嚇，咁呢件衫我真係覺得後勁凌厲，出多個色啊！而呢條褲咧，亦都係另一條超後勁凌厲嘅款啊！係啦，暫時都好斷碼啊！寶藍色杏色lace 腳係啦，lace 腳咁就唔會太長，鞋面嘅長度嚇，但係大部分人咧着起都係好啱身，好中意。係啦，係啦，即係等於呢一隻料，係啦，呢隻料着落去一定中意嘅嚇，因為個感覺係超舒服。係啦，脆脆爽爽嘅。係啦，係啦，好，跟住繼續係啲唔係太長嘅褲啊，呢條都係啱，係啦，唔想買啲太長嚇，因為呢期有啲客又話啊開始熱啦，係咪啊？想揾啲呢啲長度㗎嚇，呢條個腳有個好靚嘅，係啦，係啦咁樣嘅，係啦嗰一個暗灰灰痕痕嘅色啦，好有型好靚嘅嚇，有條靚皮帶啦嚇，個型嚇前扣紐後橡筋。係啦，咁啊襯翻件又係啦，即係我哋好多呢啲唔同類型嘅背心啊，做啲又有型又後生嘅布料同埋顏色，呢個係最緊要。啊，好似呢啲咁嘅淺啡色，係咪好有型喎？係咪？而家我哋真係少咗好多啲粉粉嗰啲啊，係啊，係咪啊？或者啲花啊嗰啲，係啊，而家個潮流真係比較係呢啲顏色為主係咪啊？係啦，好，跟住嗱，棉嘅衫唔會就咁交貨，係啦，即係我哋係一定要做啲好靚嘅嘢嚇，呢啲就係我哋阿蘇嘅特色啦嚇，係啦，即係要揾啲特色精緻少少嘅嘢咧，就應該係嚟我哋呢度。今日有個客着翻嚟，又係好靚，好靚，着住呢件下地，嗯，黑雨都嚟揾我哋，係啊，黑雨都嚟揾我哋，真係好感動㗎，係啊，咁啊寶藍色啦，再睇埋個領啦，即係撞咗呢種邊嘅嚇。特製嘅邊嘅，係啦，咁就好靚呢件。係啊，已經好靚，睇係啊，要睇你到佢細度。即係覺得有翻工又得，去街又得。咁側邊有啲索可以係啦，拋拋地又得。係啦，嗱，即係季尾啦，我哋其實每一款都唔會話真係做好多好多。呢件直頭數量有限啲。係啦，如果大家真係有興趣咧，真係盡快啊。係啊。係啦，好，咁就到呢個牛仔型嘅裙褲，薄薄地。兩個洗咗水嘅顏色，呢個係淺色，全橡筋，好輕便嘅，係啦，勁輕便去旅行，係啦，仲要係好平嘅，好平嘅，好平嘅，139啫。阿華又話唔好講價錢，價錢自己出嚟㗎嘛。係啦，呢件就係我呢件啊，係啦。咁我哋都話㗎啦，就算做 T，我哋都中意嚇，又加啲 lace 啊。係英文字之餘都有啲 lace 嘅，因為粉藍色都好靚。係咯，我覺得粉藍色好靚。係好清新。係嘛？咁啊，藍色襯翻我哋早排嗰條洗水布嘅藍色，呢個藍都好靚。出到嚟啲客話：哇，好靚啊！個藍得好靚。係啊，同鏡頭睇又係唔同。因為有時我哋有啲洗水嘅效果咧，咁大家摸到同埋睇到係真係同我哋睇鏡頭睇又係兩回事。係有時係咪啊？係啊。兩回事嗬，所以個個都出到嚟話都話實物仲靚喎。係啊，實物仲靚。有時大家可能冇留意啲布料好緊要㗎，啲布嘅布質布紋係啦。好嗱，呢個淡黃色係帶少少檸檬黃嘅係啦嚇。咁啊嗱，呢條白褲就係我哋即係我話新出嗰個白褲款啦，係啦呢個啦，係啦，係啊都好多客買喎。係啊，即係早排又斷晒碼，啱啱先仲係 keep 住好多客買。係啦，咁其實你話如果真係要揀一條白褲咧，呢個我覺得係即係其中一條，我覺得好心水嘅直腳係啦。另一條咧就係後面嗰條，另一條就係呢條，係就係我着波點衫襯咗出嚟嗰有張相嗰個，係一個微彎刀型嘅白褲啊，係咪呢類白褲都好賣？係啊，
係嘛？係對上一期出片之後最好賣嘅兩條褲咯。係咪啊？嚇！即係如果白褲係啊翻到工嘅，嗯去到街嘅呢兩條。係啦，係啦，咁襯件背心啦，清清爽爽啊嘛！呢個匙羹靚嘅背心，有啲花仔嘅，係啦。呢啲背心我哋好多，即係講緊都係119、139，最貴159。係啦，係啦，好靚啲背心。好靚係嘛？好，最後介紹埋呢兩套啦。嗱呢套咧，幾個客都係一套買，都覺得好咁樣係好襯嘅嚇，係一個繡花嘅棉布，係啦，容易着嘅 cutting。嚇唔使燙嗰種料啦，咁啊嗰個 cutting 有啲好似好隨意嗰個感覺啦，咁就同呢條格仔褲係好襯嘅嚇。格仔褲單色單碼，有格仔有波點，全橡筋腰，係啦嚇，咁樣亦都係另一個感覺嗬。係啊，係嘛？係有啲客會中意呢啲 style 啦，日係啲咁咯。日係啲係啊，又係講得好啱，日係啲嘅。日係啲，就係呢個接並詞啊！係啊，日係啲啊，係啊，係啦，係因為有幾個客咧，你上個禮拜六會都係咁樣一套，我要呢套㗎。佢話你咁樣襯得好靚，係啊，日係，係啦，日係都有啊嘛，咩都有啊，我哋乜都有嘅，乜都有，係啦，真好事。好，係好啦，最後啦，高大客嘅，高大客依然真係要高大客，真係高大客啦，係啦，高大客又唔想太女仔啦，可能短頭髮啦。係啦，唔中意啲太多啲太女仔嘅嘢咧，可以揀下呢件啦嚇。係啦，呢件前面係啦，拼晒布嘅嚇，拼晒布嘅，拼晒唔同嘅布嘅，好精緻，好多布裏邊來，好多布裏邊嘅係啦，係只做一個色，係將一個灰撞咗個呢種係啦，呢種 lace 啊，呢種 lace 又唔係嗰種 lace 啊，即係比較冇咁女仔啦嚇，嗰種特種布嚟嘅，係啦，咁樣嚇，咁啊撞咗灰色，咁啊條褲。早排介紹過係另一個闊褲，都係好似鎖麻料咁樣嘅，係啦，寶藍色駝色嗰個係分麻嘅，係啦，咁就好啦。18套介紹完，再加上我哋頭先有6套，再加10條 one piece， 夠大家揀應該係咪啊？夠晒大家揀係咪啊？係啦，咁重複一次，即係其實我哋都仲係做緊一個好老土嘅 set up。我哋呢個嘅貨，我哋見到嘅嘢，我哋介紹嘅嘢咧，係全部有現貨、齊色齊碼嚇喺度俾大家去摸去試嘅，係啦，咁就係咯，我覺得呢個係好重要嘅，即係我哋都唔想大家等啦，又唔想大家嘥咗啲嘢啦。自己買件衫都唔想等2個月。係咯，嗰時上網訂買嗰啲真係一個最少得1個月㗎啦。即係買完都唔記得咗。係啦，咁所以其實我哋呢度咧真係好實際啊！即係嚇咁同埋最緊要嚇嚟到我同阿華咧係會好用心咁幫大家咧，即係襯到去最靚為止。其實我哋最中意或者最叻都係做呢樣嘢係嘛？即係好多客都話你幫我襯啦，幫我襯10幾套，好似你夠時間都得㗎啦。係啦，俾時間我哋係啦，咁我哋就會幫你用一個下身襯嘅件上心嗰度2-3個鐘都得嘅。係啊，其實好好玩，好開心嘅嚇。咁希望大家都會多啲出嚟啦，繼續支持實體店啦嚇，或者係可以真係感受下買衫嚇，幫自己襯得靚嗰個感覺啦。係啊，好多謝晒大家，拜拜。